啊！我而家去咗尖沙咀碼頭啊，咁喺5C巴士站後邊咧，就已經見到 Anson Dean 嘅應援啊！大家見到 Happy Birthday 啊 Anson Lo 啊，生日快樂啊！呢個 Hey OK 嘅造型啊，佢仲有啲 Anson Lo 嘅 IG 啦，同 MV playlist 㗎，係我 promote Anson Lo 真係好啊！我呢度後邊都有㗎，一模一樣㗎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行遠啲，行遠啲，行遠啲就見清楚啲。嗱，見到啦。好啦，我哋落去下邊睇，仲有冇應援先？好掛住個膠卷碼頭嘅 LED 嗰個 display 啊！如果唔知個今年有冇咧，但係佢應援會咧冇話今年有，可能今年未必有呢個碼頭嘅 display 啊。呢個廣告嚟咗2年㗎啦，如果今年冇咧，真係可惜。而家仲做緊賣樓盤廣告啦，而家賣樓盤廣告，會唔會今年都係賣咗樓盤廣告，冇唔俾位 Anson Lo 賣生日廣告咧？遲啲呢個碼頭咧就轉㗎啦，而家仲係飛鷹，即係林峰啊。呢個死人我記得邊個先？是但啦，有啲林峰同埋胡子斌。如果冇嘅，我就自己插翻上年嗰啲廣告落去啦。上年係播 My Life 個團康嗰個 My Life 嗰個 video 個片段嚟嘅，嗰套冰冰背心啊，同埋個羽毛好靚。有啦，見到啦，呢度見到啊！我每個巴士站都有啊，站17號特登貼落去㗎，呢7號巴士都唔係啊。啊，呢度又有。開邊定賣咩啊？爆仔咯！學習每朝早愛每一個2星級的你。哦，即係你都有今日嘅歌詞嚟㗎。Get ready for the stranger, Mr. Stranger 啦，有個 MV 嘅 QR code 喎。一世的先至，一世的意義，好正啊！可以 promote 埋佢啲歌添啊！呢個係 Mega Hit 嘅 Mega Mix。呢個係 KKBOX Heartbreaker 嗰個造型嚟嘅喎，上5月30號今年舞台嘅造型嚟嘅喎，點解係一所懸命嘅得意嘅？係咪？呢個係 Mega Hit MV。但係呢個應該係似係田康啲衫咯，即係牛仔布。啊，呢個又一所懸命，一世的戰士，一世的意義。嗱，Mega Hit定定扮爛，一齊妄想。Mr. Stranger Happy Birthday。呢度2號同8號去蘇屋同埋九龍站嘅，呢個6號去荔枝角嘅 Mega Hit 一所懸命。Mega Hit Mega Mix 啊，終於見到啦！你都有今日啊！點解唔用 KKBOX 5月31號 KKBOX 嗰個造型嘅？呢個 Mr. Stranger 一所懸命 Mega Hit 並令白蘭一齊妄想。I'm doing my thing now。OK， 高克啊，高峰佢嘅 slogan 喺 IG 都有啊。我唔一詳細讀啦，大家睇睇啦。即係每個巴士站咧都有佢嘅廣告啦。
雖然平面廣告得都有心思咯，起碼每個都有 QR code 我 promote 緊佢嘅歌咯，唔錯喎。Anson GN 呢個係6號荔枝角，6號荔枝角。真開心咯！大家7月7號會唔會嚟啊？Anson GN 除咗呢度咧，佢仲有喺星光大道咧都有應援嘅，不過今日應該冇啊，今日未太早啦。嗰度仲賣7號同當日啊，5號啊，6號同埋7號當日有派糯米糍啊，所以我請啲途人食糯米糍同埋 promote Anson Lo 推廣下。最後尾咧就係1A 啦，係秀茂坪嘅都有應援。哇！啲巴士啲嘢好熱，唔得啦，差唔多行晒啦，全部都一樣。OK 啦，另外嗰條線的士嗰邊就冇啊，淨係九巴嗰邊咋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就可以嚟呢度打下卡啦。拜拜。